盤盤單吊鬼，盤盤單吊鬼啊，贏多啲啊，贏多啲，希望啲大姐贏多啲啊，第日路過打緊 P 機都起碼佔個榜都佔得過啲啦吓，多謝啊多謝啊，啊慢慢打啊慢慢打，我哋吹下水先。今晚贏咗係嘛？哦，今晚贏咗係嘛？希望你晚晚都贏，歡迎工程哥，希望你晚晚都贏啊！下次有機會刷到啊，輸啊我啊，輸唔好講。從今日下晝，我依家冇去打嗰啲大局，打嗰啲細局娛樂局。下晝輸到夜晚，今晚電費都未揾到啊！好難啊！其實唔係主播難，係啲大哥難啊，可能。好難啊！依家真係播到都冇心睇，想喊啊嘛！係啊，姐姐真係啊，真係啊，播到我都真係想喊。呢連續都係咁，從50人輸一半得翻40個，再輸一半得翻30個，再輸一半得翻20個，再輸一半得翻10個，又輸多半，得翻5個人。後尾路過兩個大哥幫我贏咗一半，同埋我大隊長入來又幫我贏咗一半。太難啦，真係太難啦，姐姐。唉，女主播仲好啲，女主播起碼或者有啲愛情守護啊。我哋靠啲大佬守護嘅，啲大佬移情別戀，去咗啲大佬嗰時，去咗嗰啲靚女直播間，電費都搵唔到，你諗下啦。今日下晝播咗一日，播到5蚊雞。播咗2個鐘，播到，唉，我話我唔播啦，係，算啦算啦。點解5蚊雞咧？咁你要檢討下自己啦，係啊，真係要檢討下自己。我成日都自問自己嘅，幾無事了。今日呢就下晝呢總共打咗910幾票，自己上咗400票，充咗40蚊入去。45蚊嘅收入，自己充咗40蚊，等於得5蚊雞。真係要檢討自己啊！我夜晚我舉住嗰個杯啦，我哋呢個追求人生歌嗰度人入嚟呢，幫我贏咗一盤，又係難搞啊！冇辦法啦，冇咁優秀你。唔優秀都唔會話咁啦，真係，係嘛？啲大哥一唔來，死都直一直啦。啲大哥移情別戀嗰時呢，真係死噶啦！去咗嗰啲女主播守護嗰時呢，毛都未有一根啦，真係。太難啦，真係。播到我自己懷疑人生，我話今晚仲播唔播？考慮緊。我話今晚我仲播唔播？究竟仲播唔播？惡魔啊，惡橋魔，真係惡魔啊！呢2日我電費都未有啊！你裝扮下自己啦，即係將個形象裝翻到靚仔啲咁係嘛？係咪咁講啊，姐姐？我嗰啲着起龍袍都唔似太子嗰啲咁，又係好難裝扮喎，又係。但係從聽日開始我必須啲係嘛 ？OK， 從聽日開始我着翻套，等我既然你咁講，我着翻件襯衫先，打翻條呔，睇下有咩嗰啲效果係點先好嘛？打翻條呔，打翻啲摩士打起佢。着吊帶啊！着吊帶仲簡直啦，你真係啊，扮女人仲要啊！我想有啲大姐過嚟支持啊，你知唔知啊？要有靚仔啲打扮得啊，將個開埋美顏添，開埋個美顏，等我
死啦！大道長，我感覺到啊，我感覺到呢條光管可唔可以移落啲啊？聽日同我移落啲添。哎呦我的媽！移翻落啲啲唔夠光啊，總係我感覺到啊！歡迎行運的無奈何啊！歡迎琪琪啊！哎呦！第日過嚟都我裝低裝，直接裝落嚟呢度，裝矮啲嘅嗰條光管啊！你着西嚟話我聽。